今日蘇蘇同大家介紹咧，就係咧由研發長極式平板單元啊，而著名嘅美國音響品牌 Audius， 佢哋推出咗第一款嘅電競耳機 Mobius 嘅。呢款耳機咧由發表到推出咧都好受到注目啦。咁點解咧？除咗係因為呢個品牌旗下嘅首款電競耳機之外咧，咁佢亦都加咗一個好勁嘅功能嘅，就係 head tracking 啦。咁而且咧佢都營造到更加好嘅空間感嘅。Power on。嗱，呢款耳機咧，除咗內置咗佢哋最著名嘅長極式平板單元咧，用嚟強化空間音頻之外咧，簡單嚟講咧，佢都加入咗佢哋 head tracking 嘅系統嘅。咁當你移動頭部嘅時候咧，咁佢嘅音色咧亦都會同步追蹤嘅。嗱，聽落去咧就好似好神奇咧。嗱，啟動呢個功能咧好簡單嘅啫，耳機上邊咧有一個咧 3D 個按鈕，咁一撳咧其實就可以噶啦。咁啊，官方就話咧佢希望透過呢個head tracking 同埋 3D 嘅音效咧，就令到你咧置身喺個遊戲世界裏邊。咁當你玩槍 game，例如而家好 hit 嘅食雞啦、PUBG 啦咁樣啦，咁啊你隊友嘅腳步聲啊、槍聲啊，你都可以好清晰分辨到個方向嘅，咁啊令到你更加具有臨場感啊！為咗電競而生啦，耳機咁咧，佢呢支咪咧，其實咧都好自由，可以校到佢個位置嘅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啊！嗱，咁樣咧已經可以好好啦，可以同你嘅隊友咧溝通。呢款耳機能夠同時呢個打機啦、聽歌、睇戲啦，絕非新鮮事啦。咁不過呢啲耳機咧，多數都有個問題，就係好多時都會傾向於呢個打機上面嘅音效表現，而令到咧聽歌啦，甚至乎睇戲嘅效果只係做陪襯嘅啫。嗱，咁樣咧就冇乜意思啦。咁不過呢款耳機咧，我尋日就玩咗成日，咁啊一句總結啦，就係都幾心花怒放嘅。嗱，咁講咧好似好誇張咁，不過咧其實我覺得自己冇誇大嘅。嗱，其實咧喺我啱啱試用佢聽歌嘅時候咧，我都喺度諗呢個耳機有 head tracking 有 3D 音效咁樣聽歌有冇啲咩用啊？嗱，老老實實我戴住個耳機，其實啦我個頭擰去邊啲音啊都會跟住我個頭行啦，係咪先？好，我哋先集中講下音色呢個部分啦。咁咧，我尋日咧就用咗佢就聽咗 Ariana Grande 啦，一啲鋼琴音樂啦，甚至乎一啲吉他嘅音樂成日嘅。咁咧好處係在於邊度咧？當你佩戴咗一款耳機之後咧，其實你就真係好似置身喺一個自己個私人空間咁啊！因為咧佢嗰個空間感好好啊，咁而且咧加上人聲啦同埋 bass 咧。都好柔和，唔太重嘅其實，咁所以咧佢可以其實佢個目標咧其實係俾你長時間去佩戴聽歌，都唔會感到耳仔有好大嘅負擔嘅。咁啊佢嗰個分析力咧未必話係最好啦，咁但係喺我嘅角度嚟睇咧係非常之足夠㗎啦已經。嗱，呢款耳機咧，佢嘅 head tracking 功能咧，當然對於你打機有更加好嘅臨場感覺啦。但係咧喺你聽歌咧都用到嘅。咁啊喺我試聽歌嘅時候咧，佢有一個 center 嘅音效嘅。咁當你咧個頭咧左啦右啦移動嘅時候咧，佢嘅音色咧都會其實咧喺你中間位置嘅。咁啊幾過癮嘅其實呢個。咁而且咧如果有啲音效咧或者音樂咧係由左邊到右邊、右邊到左邊不斷咁樣交替嘅時候咧，佢嗰個臨場嘅立體感咧好顯然嘅，即係你好明顯係耳仔感受到由耳邊由呢個右邊穿到去左邊，由左邊穿翻去右邊咁。其實咧呢個佢會令到你嗰個立體感咧就更加強嘅。嗱，喺我試聽嘅時候咧，亦都曾經咧試過咧就開住個 3D 同埋閂咗個 3D 咧，就睇下佢兩隻嘅分別係在於邊度嘅。咁啊，我閂咗之後咧，發覺咧佢嘅空間感依然都好強烈下嘅。咁而且咧，佢係我試過咁多款無線藍牙耳機之中咧，其實佢音色表現最好嘅一款嚟嘅。咁啊，當我咧就曾經咧就玩過接駁住呢個 Sony 嘅黑磚啦，咁我發現個音色咧同我接駁住條線咧其實冇乜太大分別嘅。嗱，點解咁好聲咧？咁啊，事關咧佢採用咗 Microchip 嘅最新晶片。咁個晶片咧，除咗支援藍牙5.0之外咧，亦都採用咗 Sony 嘅 LDAC 音訊轉碼技術嘅。嗱 ，LDAC 咧被視為咧而家市場上面音質最好嘅轉碼器啦。咁啊，其實佢嗰個資料嘅輸送量咧，最高能夠達到呢個990個 Kbps 嘅。嗱，而佢音源亦都能夠支援到最高咧96個 kHz 啦，同埋24 bit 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係呢個耳機咧係為咗呢個 high res 嘅音訊而生嘅。
嗱，用嚟睇電影咁啊點咧？其實呢款耳機咧，亦都支援5.1同埋7.1嘅聲效嘅。我曾經用佢咧嚟試過 Apple TV 嘅 iTunes 嘅電影啦，同埋呢個 Netflix 嘅電影嘅。咁咧亦都同樣受益於空間感強，音效嘅分佈咧亦都好清晰嘅。其實咧，成個耳機最好嘅地方，我覺得係個設計。咁啊，雖然咧佢冇呢個主動式啊，或者呢個被動式嘅降噪嘅設計啦，咁但係咧，其實大家都見到呢個耳罩位咧係斜向嘅。當你戴上咗嘅時候咧，佢近乎咧隔住晒外界嘅一啲嘅聲音㗎啦。咁你可以真係完完全全咧可以享受到屬於你自己嘅呢個環境去聽歌。咁而且咧，佢最好嘅地方係咩？佢能夠長時間佩戴都唔會令到你嘅耳仔同埋你個頭殼頂咧會痛。咁我諗大家戴耳機都有個好共同嘅經驗嘅，就係當你佩戴得越耐咧，由開頭咧冇嘢嘅，戴下咧你個頭頂咧就會開始痛啦，兩邊耳仔咧亦都會開始熱咧濕啊。咁啊我就比較大汗嘅，所以咧當我佩戴每款耳機嘅時候咧，我都會有同一個問題，就係我兩隻耳仔咧好快就會出晒汗咧，就會好辛苦啦佩戴得。咁但係咧，我從來玩咗成日咧都冇呢個問題去發生嘅。我玩咗成日，我成晚都戴住去聽歌、睇戲，咁我嘅頭殼頂啊，我嘅兩邊耳仔都唔會有酸痛嘅感覺。好啦，戴咗耳機之後咧，大家見到耳罩位嘅海面咧，其實好貼住嘅耳邊啦，前後咧都封實晒個位㗎啦，咁咧可以好完全咁樣咧隔絕咗外界嘅雜音。你問到呢款耳機嘅缺點咧，係咪我自己就覺得啦，所以佢只係能夠用 Analog 嘅線材支援到 PlayStation 啦，藍牙就做唔到啦，係有啲可惜嘅。咁不過應該係正常賽果嚟嘅，咁因為咧 PlayStation 咧一直以嚟咧都只係能夠支援自己嘅耳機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對我呢個淨係用 PlayStation 打機而唔用電腦打機嘅人嚟講咧，係真係有啲可惜嘅。好啦，呢款耳機嘅介紹啦，同埋評測就到呢度啦。嗱，大家記得啦，蘇蘇工作室每個禮拜都有片嘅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